澳洲讯报影视中心新闻联播，大家好。农历正月初9上午，澳洲中华总商联合会主席、澳洲讯报集团董事长徐启成、太平绅士协同澳洲讯报同事一行3人登门拜访了澳洲唯一的一位获受澳洲联邦建制100周年成就贡献勋章的华裔画家林伯茨。林伯茨先生作为岭南画派现今是海外的主要传承者之一，早年师从岭南画派梁少航与赵少昂、彼得真传。林伯茨先生1992年创办了澳洲岭南画会、澳洲国际书法联盟会及澳洲墨尔本南国书院。林伯池因并在世界各地办展，让岭南画派逐渐被更多国家的艺术爱好者接受，成就了澳大利亚当地的中国彩墨艺术。以下我们将会现场报道一下精选内容。林伯茨先生带我们参觀他的珍藏名家的作品展覽廳，並逐一介紹。關生意一齊嚟嘅，上租嗰張就我老師嘅趙少昂。咁樣咧呢張我就趙少昂嘅就好早啦，51年嘅，50年，因為當年去日本畫展有出過本畫集，就方少麟幫佢寫序嘅。你知唔知邊個方少麟？方少麟聽過，佢係陳方安生個阿媽，即係我個師姐嚟嘅。係啊，咁上高呢個蔡公行咧，如果喺香港好早期啊，6幾年，佢已經有出教畫嗰啲書㗎啦，彩色㗎。好早啊！呢個就係高劍父嘅學生。係啊，咁啊當時咧，我係僆仔嚟嘅，佢係喺越南開畫展，咁我攞本紀念冊，哎呀老師或者咩幫我寫兩筆紀念。睇一睇啦嚇。咁係哇，佢都真係佢擅長畫竹啊！睇唔係佢好乜嘢都得。乜嘢？哇！佢咁好喎，又仁兄，真係好企理㗎。寫得好企理，一係唔俾，一係唔俾你留念啊！係啊，真係值得珍藏嘅真係。咁樣咧，呢張就係我老師啦，越南嘅老師梁少學。梁少學嘅扇面就寫我景渠年輕，景渠就我爸爸嚟嘅林景渠。好早期㗎啦呢張。呢張就係雪圍山，就又係嚟越南嘅時候寫嘅。你如果喺香港大人嗰啲書咧，你啊大人有本雜誌㗎嚇，就雪圍山好多文章喺入邊嘅。係啊，如果老一輩嗰啲都識佢㗎啦，都識佢。咁啊呢張咧就係陳文熙啊。陳文熙係邊個咧？如果喺新加坡嚟冇人唔識㗎啦。差唔多就係新加坡地位最高㗎啦。陳文熙郵票啊，加上佢嗰啲20蚊紙啊，都係佢。都係佢啲畫，唔係設計，放佢啲畫落去，係啊20蚊紙。豬郵票啦。係啊，咁啊呢一張咧就係景渠就寫俾我景渠父親嘅啊。咁啊呢幅就歐慕蓮，我當年去台灣，咁樣咧佢就寫俾我，有我太太同埋個名。但係咧寫篆書咧，我佢咁多作品啊，呢隻過萬張作品，未見過佢有，係呢張啫。好，寫篆書係呢張嘅。咁咪都俾面你啊？係啊，咁我師兄嚟啊嘛。係啊。咁啊呢呢句都係一對嚟嘅，係啊。咁啊呢一張咧，我早年就畫咗2隻燕子，咁啊寫俾佢，叫佢幫我題詞或者，佢就幫我就補嗰個波浪啦，係啦。咁啊寫話辭君畫燕善用途，遼闊長空，雲影高，尺幅士家千里浪，即係好細咁樣。哇！佢都真係染個海面啦，係咪？係啦，千里岸青濤蕩意猶豪，哇！又寫係啊，咁啊好有氣概。白詞學問寫琴，隔5年，即係已經12年啦。今年又係5嘛，係咪？初夏浩年寶景並提，哇！真係佢又唔係話整兩筆樓啊成啊，佢又真係又染過，咪有個氣勢嘅，有個氣勢係啊咁樣。
佢配合你嗰個有嘅詞啦，咁佢就係寫住尺幅士家千里外啊嘛，即係咁細嘅都幫你畫個海岸出嚟啊，畫嗰啲詩書畫真係一流，所以喺將你帶入去嗰個台灣係畫王，即係畫壇嘅地位好高下嘅。高啦，當年佢就同宋美齡蔣經國好 friend 㗎，係啊，所以即係佢吸埋印俾你喎，有吸晒屋企嚟㗎。係啊，我就畫嗰兩隻燕子，係咯，咁叫個師兄喂，你幫我睇下手得寫兩句啊，補兩筆柳或者成啊，佢唔補柳，直頭寫就整個海浪咁咪哇，爭好遠，整個意境啊唔一樣啦，係咪？真係爭好遠。咁啊，介紹呢個咧，呢個咧，呢個係我自己嘅，我係你自己嘅，我自己嘅，係啊，我自己嘅，又比較特別啲，好少咁樣畫法。揸車啱啱留到兩張啲手夾字，但係當然好紅嘅喎，但係一路冇咗。即係啲顏色啊，係啊，以前係紅底㗎。哦，係啊，你睇下兩張。佢以前紅底，而家走晒啲色啊。即係啲色慢慢走咗啲，但係變咗好似金紅咁樣。哇，咁樣最好睇喎！咁樣咧就癸丑年係牛年嘅，應該係越南解放前，應該係73嘅成日咁樣係啊。咁樣我就啱啱呢啲紙係我父親留落嚟嘅。嗰時我邊度有呢啲紙？真都係線上。我俾啲我父親啲書話你睇下，你睇過你先知道點樣為咗好嘢。咁樣咧就佢又寫咗，我話攞俾佢。咁啊當日去重慶，係啊5樂翻嚟就唔係。咁啊癸丑秋初，書於東方藝院，蕭學。蕭學啊。咁啊我間喺香港嘅老師係蕭昂，呢個係梁蕭。我個而家都。澳洲迅报一行3人在拜访林伯池先生期间，林伯池先生精神矍铄，十分好客，侃侃而谈，与到访者边品茶边聊天，谈及他自幼得其父的艺术启蒙和影响而习书学化的感受。其父林景渠是一位书法家和篆刻家，家学渊源深厚，与梁少行是挚友，兴致所致，从收藏室捧出其父的书法作品集及名家真迹画作集。嗱呢本嘢咧，我就係父親嘅，我自己提啦。你而家講嘢係陳永昌寫噶嘛？書香盡永啊，係啊，丑年啊，呢啲係我父親叫林景渠啊。係啊，佢啲字又好靚，好整實。呢個你父親手咁啦，我老豆刻啲章就好靚㗎。所以嗰個潘允宗嚟睇過，哇，犀利咯！佢話呢啲章，佢呢個係原來個真跡啊！真跡嚟，細張。係啊，我哋南海㗎嘛。係啦，去南海㗎嘛，係啊。呢個咧就係寫俾張義女，張義女史。張義即係張人詩啊，張人詩啊，香港好出名嘅女詩人啊。張光美個阿姐嚟嘅。好多睇㗎。喂，咁嗰陣時你咁樣點樣保留到咧？一張張好薄嘅呢啲咧，一好薄嘅，咁啊攞出嚟拎去廣州再表。呢層嘢表得好貴。好貴，咁但係真係珍藏啊！珍藏啊！同埋嗰啲字唔同啊。嗱呢個咧就寫俾張志敬嘅。張志敬你識唔識啊？即係容社佢哋嗰幾個發起人之一啊，當年啊，咁啊喺呢啲喺越南嚟㗎，張志敬即係同我老豆識嘅，係啊，好耐世界。呢啲嘢起碼家陣最少都有70年。70年，有陣時你睇，好似好新啊嗬，70年啦已經，係啊，就話你保養得好咯。佢冇處理過啊嘛，冇處理過。佢處理都唔得㗎，啲紙好薄嘅，啲連史紙。咁啊，我老豆啲嘢咧，佢又好講，佢又即係玩住畫啊，好捨得使錢啊，啲紙筆墨啊，冚唪唥都靚嘅。
係啊，所以啲墨色又靚啦，係啲印色嚟都好靚嘅。所以寫完咧就自己收藏。收藏咁啊！好彩咧就佢啊識得可以繼承翻繼承嚟攞即係保留呢個好難有一本嘢咁係啊咁勁㗎話，同埋嗰啲係啊唔同啊嗰啲有啲白色靚好多都到字體。佢係咪啲自己磨啦佢？係啊，磨㗎磨。係啊磨。嗰陣時唔興墨汁嘅。係啊我老豆嗰個時代。係啊，到我嗰時代都唔興墨汁嘅。係啊，啲字真係好靚。兩本。兩本都係佢嘅。呢本就。即係唯一性嘅正式而家係啊。係啊。咁啊啦，呢本咧呢度個扉頁啊叫做，就歐浩年題嘅。歐浩年即係台灣國寶嘛。三蘇家學二王錢規啊，即係三蘇嘅意思係蘇東坡、三蘇軾啊，蘇咩係咪？二王咧就係王羲之、王獻之係啦。嗱呢度去提啦，白詞學問專人，即係我老豆，我個老豆景渠先生遺物拜讀釋成小聯以至配於林府之一門風雅也。戊子辛秋，歐浩年即席，即刻寫佢啲詩句。歐浩年啲文采好犀利嘅，係啊！一講咧，佢就哇即刻幫你寫啊！咁佢阿叔梗係姓呂啦，咁佢一上網一查到，跟住就睇到拍賣有2張。係佢嘅名，係個名，問我要唔要我？好啦，幫我買翻嚟啦。佢捉機又幫我買咗，買到啊！買到，貴唔貴咧？貴嘅，好平。嗰陣時冇人識，唔係佢，即係佢哋唔識。咁啊，我老豆嗰啲章啊，佢刻得好靚嘅。因為即係自己刻嘅真係啊。係啊，自己刻嘅。哇！真係唔同嘅字啊。係啊，起碼有10種以上。行書行草。有10種以上，我睇埋佢。呢個楷書好靚嘅，好清秀嘅寫得。好清秀。你話如果唔講咧，人哋有啲以為話嚇，以為係女性嗰種清秀。咁啊，好似你話呢有成70年前嘅嘢，你唔知啊，仲要新寫㗎嘛，咁乾淨嘅。係啊。係啊，咁啊澳洲就好啊，佢唔會犯變白，唔好話。潮濕唔會潮濕啊。同埋嗰陣時啲墨啊，真係靚啊！你見佢啲畫嗰度真係有今日又見識到啦。係俾兩本紀念冊嚟睇下先，好少睇啊，好少睇啊。其中有趙少昂、歐豪年、王伟生、盧清遠、陳文熙、鐘正山、黃苗子、賴瑞龍等，供幾位到訪的澳洲訓報有人欣賞，讓他們大開眼界，大飽眼福。呢個你㗎呢個。係啊，我你啊跟趙少昂學師嘅。係啊，我個老師啊，趙少昂嗰時我哋僆仔啊嘛，嗰時30歲到，係啊。OK，好嘢。嗱呢個東南藝院都係趙少昂。OK。咁啊呢幅係1929啊28年嘅呢幅禪啊，係啊。即係呢幅。唔係幅禪啊。禪啊。中間呢度。呢幅呢幅禪。呢個係個禪啦，係啦。咁啊幅字咧就係晚年題嘅。哦。即係因為兩個係同一個作者，但係兩個人個時間啊爭緊幾十年嘅係啊。呢幅係85歲嘅，85歲啱啱嗰年64係19幾啊？89。嗱呢幅就1989，呢一幅1928啊。哇！爭幾廿年。200嘅係啊。爭幾廿年。係啊。幾廿年嘅啫。哇！嗰陣寫啲字仲幾有力喎。係啊89，我90年，佢90歲都仲有㗎。係啊。呢幅又草書啊呢啲係咪？呢幅山水咧就係黃少強。黃少強係個師兄啊。如果加你南海博物館就好多。黃少強。好多嘢係啊，因為。哇！呢個係個。而家南海博物館好靚啦。係啊，而家整得幾靚，個會館又係。就係呢個就係黃少強啦，因為喺南海嘛。係啊。
咁啊，隔離嗰啲樹就我寫嘅，係上高嗰幅細細咧就係堆年100幾年前㗎啦。哦，就係嗰個十里香嗰度，順德園嗰度。堆年我真係字就我寫嘅，字就林生寫。係啊，呢個福字咧就係歐浩年寫嘅。哦。十香園而家好多時候都仲搞下啲活動㗎。我都送咗一張畫俾佢。哦。阿易月石啊，易月石即係黑陶漿嘅，喺香港嚟嘅，即係早年佢又冇落款，應該都係90。書見古心，畫流詩意。呢個就係阿陳炳光，即係佢鄧芬個學生嚟嘅，亦係我個師兄弟。而家喺80幾歲啦，喺雪梨，佢啲筆好搞。係好簡練喎，好乾淨嗰啲。哇！呢啲又係畫咗咪裱落去？唔係成本㗎，成本哦，用成本都好咗㗎啦。嗱，呢幅就趙老師啦，趙師傅。哦，嗱呢啲好簡練啲筆就幾筆就係。而家拆出嚟賣就幾廿萬嘅呢張嘢。呢啲梗係唔係拆啦？唔係啊，好多人都拆出嚟㗎。肯定唔好拆啦。係啊，肯定唔好拆啦，係啦。一本家之值裝。癸亥年啊，80幾年。全套啊嘛。即係你已經包括咗好多個名家。即係就幾筆㗎。係啊。咁啊呢個咧就係好多人都唔識嘅田萬斯。田萬斯就係以前台灣呢個間叫中華大學，唔係中華大學，陽明山嗰間叫文化大學嘅前身，叫做間就文化大學。當年喺歐浩年之前，佢就係呢個美術系嘅主任。佢唔做咧，歐浩年先做。即係嗰時係69年、70年嘅時候㗎啦。咁佢嚟到咁啊幫我寫，黃君璧佢個學生嚟嘅。可惜又冇帶到圖章。係啊，印章嗰度。呢個咧就係莫一點，係香港嘅，嚟過呢度展覽過幾次。呢個咧就係呢度一個女畫家叫做高竹文，走咗好耐啦。如果你呢一張咧就係江山魚畫，江山魚畫就係阿黃苗子啊。你知阿黃苗子北京好出名㗎，係啊，畫苗子。佢個太太又叫郁風嘛，係郁達夫嘅侄女嚟嘅。江山魚畫一樽啊，江山一樽像呢個光源。呢一個咧就鄧雪峰，台灣畫家。喂，佢畫畫嗰陣時就係咁樣畫喎。就係咁畫。即係攞住嗰本嘢俾佢咁畫。係啊。係嘛？就係咁啊。佢即係個嗰啲畫家。職業歸號真係呢個。呢本就另外呢本咧就好矜貴啊，全部大名家。哇！睇到啲真跡。係啊。呢本就全部大名家。海內存知己係趙小皇帝嘅咯。天涯若比鄰。呢幅咧就我要介紹下，就係頭先寫松鼠嗰幅陳文希。咁當年我老師介紹我去新加坡識見佢啦，我又係僆仔嘛，求其咁樣啲嘢就攞俾人哋寫，又好好喎，即刻寫幫我寫喎。林文希南洋之作。呢幅咧就係我啲師兄盧清源好出名㗎，香港啲畫工都。呢個咧就係黃女生喺台灣就係個名氣次於歐浩年，就係歐浩年嘅師兄。係啊，但係畫得好靚，好有風格。佢真係有樣風格，你睇得到嘅。好俾心機，佢呢啲嗰啲線唔係個色呢度又咁樣佢又唔係話求其咁樣俾幫你寫。佢有心機㗎，呢個睇得住，即係個構圖。呢張係趙小皇嘅呢張，哇！呢張仲靚。最主要我最緊要係呢啲，呢啲同埋咧，你睇下嗰啲直轉就係呢個。有住多啊嘛。嗱，你睇下即係睇下。一路常初次，一路常初試，微風苦半餐，百池紅帝過院，即係我去嗰個畫院，
情侶之緣，即席寫此為贈。啊！丁卯辛丑少昂是年83歲。哇！一183，即刻寫俾我㗎。哎呀，老師，好啦，再啦。好啊，即刻嘅。俾面你啊！哇！你俾啊！我嗰時唔識得畫，叫佢畫條魚啊，畫個毛欄啊。呢隻都好靚，呢隻都好靚，係啊。呢隻真係值錢啦呢啲啊！值錢啊！值錢啦，值錢。係啊！呢張畫，呢張畫拆翻出嚟賣都好貴㗎，好值錢嘅呢隻。值錢嘅。呢張就係林如灰，喺香港都好出名㗎，係啊，有兩條白蛇係啊，鐘正山啊，鐘正山，即係馬來西亞美術學院嘅院長，當年走咗啦，走咗嘅院長鐘正山，走咗我呢佢又冇帶到印，咁啊走整何處？揾隻手指打翻個指模，仲經過隻腳幾得意，腳趾值錢啊！呢個指模真係值錢啦，係啊，係走整何處咯？走整何處？呢個好矜貴啊！呢張，哇！呢張就犀利啦，呢張都矜貴㗎。呢張歐豪年咧就係歐豪年就係呢個咯。豬手呢個咩字？哦，咩類？豬手亦可失，可逆字啊！田園自飽溫，不甘仍逐念，辛苦作爭端。即係佢嘅意思咧，喺嗰個鹽田啊，所謂鹽田，我哋呢啲咪鹽田咯，喺個鹽耕耘啊嘛，係咪？咁啊就守株待兔，你都唔知幾時出名，幾時有人買畫嘅，係咪嚇？咁樣咧就係如果你唔理佢咧，你就自己覺得都好溫飽啊，係咪？咁就費事出去爭名調，係啊。佢寫佢即係寫嗰啲心，好有哲理嘅都係。咁啊隻兔仔寫到哇幾靚啊嚇，呢個白菜係啊，好俾心機寫嘅，真係好心機寫，所以我呢本嘢好矜貴。好有哲理，好有哲理。肯定你要成本 keep 住佢，根本就自己傳落去。咁啊呢個賴瑞龍係新加坡一個畫家，我同我好 friend 嘅，係嘛？又寫得好靚。唔係你諗過嗰啲人先值得嘅，值得先話，唔係有啲都拒絕你嘅。咁啊係啊，唔係話真係個個都。唔係啊，你起碼有係嘛？好嘢好嘢。即係佢正得話，佢本身個名氣出咗先冇價值啊啲啊。係有大家咪有個交情嘅，都係師兄。你一定有個交情嘅。咁啊呢啲老師嚟㗎嘛，咁啊老師，我同老師個關係又好。係啦，唔係點都求其。好少可咁樣畫啲字。係啊，生動比生。嗱你睇下，真係好生動㗎，你睇下。好生動。真係。顏色配搭好生動。你係啊。咪睇下黃女生呢啲好。呢啲又係。係啊，唔係話求其。你一入咗鏡真係嚇。好靚嘅。你唔同㗎。呢張。唔係，係你知唔知我拍咗呢啲咧？喺 AATV 嗰度啊，24小時成日放㗎。可以同佢放咯。係啦，即係有機會啊。後邊都仲有啲嘅，係咪？仲有啲。多啦。係啊。寫滿佢就係20張啦。哦，都仲未寫滿呢啲。咁啊有啲啊，就係你寫咗咁大名家，有啲就一般，你又唔搞你，又唔好俾又唔想去添埋入去啦。係啱。我有啲喺越南㗎嘛，係咪？咁啊，我當年細個嗰陣時去學咗啦，好細個就去我街尾嗰度，我住呢個新河街，新河街有一條叫范敦街，咁喺范敦街啊有一個教書法嘅老人家，姓吳嘅吳切椒，咁樣咧我都去學嘅。跟佢學㗎，嗰時都唔知道話佢係寫眼體專家嘅，所以我嗰啲字全部有眼體嘅基礎。咁啊又係攞咗一本呢啲俾佢寫，佢唔肯寫，佢唔肯寫。咁啊點解咧？係因為我本書裏頭嗰啲每一個嗰啲作家個個都頂，即係有翻咁上下，佢就唔好意思，所以我就留唔到佢啲。文武到而家就係諗有啲後悔啊，有啲後悔啊，點解留咗佢少少嘢咧咁樣咯？
临采访结束，林伯池先生为《澳洲讯报》做了题字，几位到访的3人分别以不同书体写了福字，使《澳洲讯报》的新春拜访活动增添了无限乐趣。正是汉末有缘新春聚，澳友登门访伯池，品茗欢谈聊过往，吉祥话语互赠之，丙午挥毫助雅兴，策马扬鞭福满矣。以上澳洲讯报影视中心新闻联播，感谢大家观看，下次再会。